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會行呢個星河 Coco Park 嘅商場。嗱，咁咧佢就喺購物公園站，係一個高級商場嚟嘅。會同大家入去睇一睇裏邊嘅環境啊。2026最新嘅情況。我係淼淼，呢個頻道會介紹各地食埋玩嘅資訊，記得訂閱我啊！咁佢咧嘅周邊嘅環境咧就咁樣，係啦，隔離咧有啲屋啦。好，咁而家直接入去商場啦，都好多人入去呢度。咁一入到去咧，已經係有間賣名錶嘅鋪頭，彭于晏做代言人。呢個係商場嘅中庭位置啦，嗱，星河 Coco Park。好，上面咧有好多間好出名嘅餐廳。好，而家喺第一層望下先，呢間叫做 APM。嗱，另外啲護膚品牌子啦，同香港一模一樣噶啦。呢大牌子大家都可能識噶啦。好，咁佢咧係個定位都係中高檔嘅商場啦。嗱，底層就係買啲牌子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啲咩嘢食先。有幾間餐廳我想影嘅，因為都幾出名。好，而家咧商場嘅 L2，嗱一去到咧就有一間叫做三出山啊，應該叫做係啦，一間好特別嘅餐廳。另外咧旁邊都係一啲賣女裝嘅店鋪。嗱，啲女裝都係比較返工衫多啲。好，我哋喺度兜個圈先。嗱，隔離左右咧都係賣衫。呢個商場幾多人行？而家晏晝咧接近6點嘅時間，有一間賣梳嘅鋪頭啦。嗱，好多人喺度試緊。另外呢間係賣假髮嘅。嗱，呢間餐廳咧晏晝時間都幾多人食。樹岸咧呢一間就即是喺金光華廣場上面嗰一間嚟嘅。呢一間都好多人幫襯啊！佢應該係食我諗係燒肉啦，應該係火鍋嗰啲嚟。嗱，呢個商場咧本身都好多間好出名嘅餐廳，係啦，烤肉。依家係食韓式烤肉。嗱，前面美來小館啦，呢個美來小館都幾出名。係啦，好多人嚟到呢度咧都會幫襯。而家呢個鐘數係晏晝5點幾咧，佢已經好多人。嗱，咁咧佢最出名咧，其實中庭有個位置啊，同大家出去望咗先。可能大家好多視頻都見過㗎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星河 Coco Park 咧，佢最出名嘅位置。下邊咧有好多露天嘅位置啦，有啲茶飲店啊咁樣。係啦，跟住咧上邊咧呢度都有好多間唔同嘅餐廳嘅，都好出名嘅餐廳。呢邊咧有啲小攤檔喺度，喺下邊。嗱。咁呢條天橋咧可以落去下邊啦，同埋過另一邊嘅。好，我哋再入翻去睇啲餐廳先。嗱，前面有間野人先生喺度，野人先生係食雪糕嘅，好多商場都有嘅。到嚟間烤肉店啦，好多人。上邊呢間食燒鵝嘅，呢個位置唔係燒鵝，上面食燒乳鴿，好出名。嗱，呢間就係人氣爆燈嘅大鴿飯啊！哇，幾誇張！
嗱，咁佢咧嚟親都咁多人嘅呢度，有個大燈籠，有個標記喺度，幾多人排隊啊！好嗱，跟住咧全部都係一啲好多人嘅餐廳啊！喺呢度咧，全部餐廳都好多人幫襯，都幾出名嘅。海門魚仔店，出邊咧有啲位喺度坐低緊位。咁咧其實佢哋都有地方有分店嘅，建議大家咧可以就唔好嚟呢度嘅，因為佢太多人等啦呢度。全部都要等位等得好犀利。都要成600蚊嘅喎，唔係平嘅。海門魚仔店，同埋佢呢個位都比較熱少少。好，跟住呢度有間叫麻樂記，哇！全部餐廳都滿晒人。呢間係食啲煲底菜嘅。咁呢邊咧又另外一邊嘅餐廳，呢係米倉食家啦。前面嗰間咧就係食海膽嘅。嗱，下低嗰間無印良品，望乜上去咧就係咁樣。佢咧好多間餐廳都會等位呢度。呢間咧膽道咧食海膽專門嘅，佢平時都幾多人幫襯㗎。海膽刺身隻，咁另外上邊咧都有幾間唔同嘅餐廳。咁呢個購物公園站呢個星龍 Coco Park 咧就比較多嘢食啲咧，同埋都比較多人排隊㗎啦，餐廳。咁我哋翻去都唔上去啦，太多人唔上嚟。攞翻下一層咧就係時裝店，呢間咧哥尼亞好出名嘅，佢啲衫都好貴，但係有好多間分店。前面有個客服中心啦。咁啊，星牛 Coco Park 咧，整個環境咧都係一個即係幾熱鬧嘅環境啊，幾適合大家去行下街啊咁樣嘅。同埋佢都好大嘅啲鋪頭，睇啲衫都幾靚。不過都係女裝為主啦，冇乜男裝㗎啦，全部女裝。啱女士啦，全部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，佢呢度都有影院，即係都有戲院。呢啲名牌子啦，好靚嘅全部都，好靚。女士就啱晒啦。日本牌子、外國牌子全部都有，慢慢過來啦，好似去咗外國咁樣。跟住呢度有間滿記啦，滿記甜品就應該係香港嗰間嚟。跟住前面有間桂滿龍啦，都出名。跟住咧有間 LEGO 店喺前邊。呢度有間 LEGO 店，好大間，好特別。好大架車喺度，呢個係恐龍，好特別呢個。呢個滿記糖水，跟住前面都係啲時裝牌子啦。如果咧你話要喺度行咧，就都可以夠行，因為佢真係好多嘢買。我揾到一間男裝喎 ，JTV 叫做，竟然有男裝鋪頭，好靚喎啲衫度，好
似啲名牌子咁。我呢邊係擺咗啲男裝喺度，好，跟住眼鏡店啦。另外咧，有間瑞幸咖啡喺度。嗱，呢度都有西西弗書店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呢間書店好出名，都算係國內嘅大型嘅書店。嗱，呢間係手作漢堡食，巨型漢堡包，裝修幾靚啊！好，跟住 Adidas 啦。好，咁咧星豪 Coco Park 咧嗰個環境係差唔多啦。咁另外咧，個地下有好多唔同嘅酒吧同餐廳嘅。如果大家去呢邊咧，可以去即係周圍探索一下，可以食下嘢。嗱，佢呢度有間戲院喺度，可以翻嚟過去睇戲都可以。嗱，哇！嗰啲戲都唔平喎，120蚊，同埋香港差唔多。好，我哋星河 Coco Park 喺1樓，佢呢度咧有啲露天嘅茶飲店，呢個係喜茶啦，佢可以坐喺個露天位置咧飲嘢。嗱，呢個位置望出去幾靚。呢個係星河 Coco Park。嗱，咁佢哋 B1 部分咧就直接連接地鐵站，我哋同大家行到地鐵站。嗱，咁啊 B1 咧都係賣衫為主嘅。嗱，前面度有啲公仔店喺度。嗱，佢全部都係戶外嘅品牌多啲。上邊就係一啲女裝品牌啦，呢度就戶外品牌。咁佢可以直接去到地鐵站。呢個係 Ray-Ban。嗱 ，Calvin Klein， 全部都名牌子嘅，全部有啲牌子啦。前面有間Top Toy， 係。佢類似 Pop Mart 咁樣嘅，呢個就係少女品牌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已經係去到購物公園站噶啦。咁佢咧直接係購物公園站咧連接咗上嚟嘅。嗱，大家只要喺呢個購物公園站嘅 C 口啦，咁咧上嚟就係嘅，好方便嘅。同大家分享呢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日嘅影片分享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頻道。好，我哋下一個影片見啦，拜拜。